各位觀眾，大家好，我哋又見面啦。未聽我分析之前呢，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如果你到而家都仲未訂閱我嘅頻道嘅朋友，多多捧場，撳一撳 icon 訂閱我喺 YouTube 嘅譚紹興頻道。見到個鐘仔嘅，幫下忙撳埋去。如果你已經訂閱咗我頻道，又撳咗個鐘仔嘅，我喺度衷心多謝你支持，就唔好再撳啦。另一方面呢，就幫下手將今日呢個視頻呢個 video 就 share 出去，分享出去，介紹俾多啲朋友訂閱我喺 YouTube 嘅譚紹興頻道。各位觀眾記得幫忙啊！介紹多啲朋友訂閱我喺 YouTube 嘅譚紹興頻道，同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各位觀眾，你哋簡簡單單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呢，已經對我啲團隊嚟講有好大鼓舞作用。同記得幫下手睇埋喺 YouTube 啲廣告，因為 YouTube 啲廣告呢係支撐我哋呢個視頻繼續營運嘅。咁當然啦，各位朋友，近期製作成本上漲，啲股份嘅數據都加價，觀眾記得幫忙啊！撳一撳呢個 fans 俾啲實質嘅支持。各位朋友，你哋啲支持多少？支持大細唔緊要㗎，只有支持。你啲實質嘅支持對我嚟講，對我啲團隊嚟講有好大幫助。各位觀眾記得幫手啊！撳一撳呢個 fans 俾啲實質嘅支持，衷心感激不盡。嗱，至於個散戶指標啦，朋友留意住啊，因為今日咧個散戶指標就好神奇啊，個散戶指標零啊，嗱，俾你望先啊。嗱，今日咧呢個係個散戶指標啦，琴日我講過啦，啲散戶啊，本來呢個琴日嘅嚇，本來咧就睇淡，突然間睇翻好，嗱呢個琴日嘅嚇，又睇淡，睇好啦，咁跟住咧今日就零啊，今日啲散戶咧就冇睇好睇淡啦，今日咧就觀望為主，可能因為今日突然間反彈啊，啲老散暫時嚟講就觀望緊嘅。咁同埋咁喎，朋友，我咧琴日已經講過啦。如果睇翻呢個5天平均數咧，啲散戶普遍嚟講平均係睇淡嘅。嗱，所以我琴日講過，如果睇淡，普遍睇淡咧，咁個股市就有機會上升啦。咁啊，所以睇緊呢個5日嘅平均數咧，我覺得今個月仲有機會咧喺月尾就夾上18,000點嘅。好啦，咁啊有樣嘢要講講啦，朋友。嗱，就係呢個恒生指數嘅振幅指標啦，記住朋友嚇，呢個振幅指標咧喺高位，即係創新高或者新低咧，就開始就會有撞嘅。平時咧喺呢啲位就冇乜反應嘅。咁啊，正如早排去創新高，咁個股市就掟咗落嚟嘅。好啦，咁呢排咧，如果佢創新低都有反應㗎，記住啊，朋友嗱，近期咧佢呢個振幅指標無端創新低咧，咁我就會小心啲9月份啊。嗱，個朋友記住啊。如果突然間創新低嘅，咁9月咧我就會小心啲，會唔會提早出現一個股災啦？記住朋友，千祈唔好因為今日升咧而掉以輕心啊！好啦，咁第二樣嘢先，嗱，一個好重要因素，嗱，今日咧就係8月22號，我用今日嘅收市嘅數據計算俾大家望先嚇。嗱，8月份到而家一刻，呢個就係我譚紹研發嘅波頻指標。嗱，記住啊！用今日收市價計呢個波頻指標同上個月差唔多，單啲啲啫。咁所以咧，我發覺咧，嗱，個朋友今日係8月22號啊，咁到月尾啊，仲有大一個星期啊嘛。咁我估計咧，大戶咧就唔會唔拱埋上去，因為從上個月爭少少，有機會喺月尾咧，啲大戶可能會再夾上去。咁呢個波頻指標扯上嚟就連續第2個月上升都唔頂㗎。嗱，記住啊，由於個波頻指標去到呢度，我覺得有機會咧，大戶再夾會上去啊。如果真係夾會上去咧，咁我覺得今個月尾有機會咧係逼近18,000點。嗱，不過記住，如果乾升上18,000咧，咁咧你要試啲9月、10月啦。因為睇緊近期講，如果乾升夾上去18,000咧，就要提防9月、10月咧提前出現一個股災嘅震盪啊！朋友只留意啊！各位觀眾記得嚇，你睇緊 YouTube 嘅譚紹興頻道。嗱，朋友，我喺呢個視頻咧就好少同大家講到個恒生指數個 pivot point。咁
咁啊嗱，不過記住喎，而家同大家講個 pivot point 咧，就唔係你一般睇嗰啲技術分析用嗰個 pivot point 喎。我講緊係用個統計學計算出嚟嘅 pivot point 啊！嗱，記住啊，唔係一般技術分析啊，係用統計學計算嘅 pivot point 啊。好啦，咁因為近期嚟講咧，我就發覺個恒生指數 pivot point 喺17049，嗱，記住啊，17049啱啱呢個點，啱啱呢度。嗱，如果短期個股市如果企穩17049咧，根據個計算咧，就有機會喺今個月尾就市18000。嗱，所以留意住啊，短期17049企穩嘅，後市有機會喺今個月尾就市18000。不過記住，如果今個月尾係冇成交上18000咧，咁大家小心啲啦嚇。好啦，咁第二，今日嘅股市咧就頂住啦。嗱，嗰朋友就連續3日都俾條100天線頂住。100天線17700，咁我估計咧，以而家個 MACD 同個 RSI， 咁有機會啲大戶趁勢咗拱一拱都唔頂㗎，因為呢排咧我發覺股市開始咧有啲唔同咗啦。嗱，點解唔同咗咧？各位朋友不妨睇睇，呢個星期開始業績好嘅股份係夾上去嘅，早排咧業績好同唔好都係跌嘅，但係今個星期開始好似小米啊或者係瑞聲啊呢啲咧業績好係夾上去喎。早排咧業績好都唔夾㗎嚇，嗱，所以近期嚟講咧，我發覺大戶咧好似有少少想將市拱上去嘅手影，咁啊唔排除有機會咧假突破呢個100天線，就逼近18000點嘅。咁同埋咧嗱，朋友我咧就同大家講咗幾次㗎，嗱就係咧呢個3條嘅 EMA 就係11、19同埋31。嗱，咁而家咧開始咧佢哋就個排列啊。就開始就改變，雖然未變好啊，係醖釀緊。嗱，咁而咧連續3日個恒生指數都喺呢3條線之上。一般嚟講，衝穿呢3條 EMA 咧都有個彈跳力嘅，即係彈多幾百點度啦。所以就唔排除咧，由而家到月尾仲有機會見18000。好啦，咁同馬講幾次咧，近期個股市啊就已經升穿咗呢個下降通道，可惜就唔夠成交。如果再冇成交咧，就正我講過啦。如果乾升上18000嘅，咁你要醒啲啦，個朋友。好啦，嗱咁簡單嚟講咧，我覺得今個月我留意住呢個 pivot point 就17049點。咁如果短期企喺呢度咧，我覺得後市就有機會咧就上18000嘅，老朋友啦，自己留意啊。好啦，咁今日咧就好多觀眾留言問到小米嘅。嗱，個朋友，今日咧小米出業績唔係叫琴日啊，小米業績唔差啦。咁同埋咧阿雷軍咧，今次嚟講份業績咧，都講到係史上最好嘅一次季度業績。嗱，個朋友，我發今次業績嚟講咧做得咁好咧，背後可能有啲動作㗎嚇。嗱，因為點解咧？因為近排都已經有講到啦，就係而家咧小米每賣一部車咧就會蝕6萬蚊人民幣，咁雷軍都講啦，做車就好辛苦，仲係投入期嘅。嗱，嗰朋友，小米盤數咁靚，業績咁好，咁如果我係雷軍啊，會唔會趁機會喺個市場度集資咧？嗱，不過記住啊，除咗雷軍會唔會集，即係唔係雷軍係小米，即係小米會趁機會集資嚟減輕佢做車嘅資金壓力咧？同埋咧，嗰朋友都知道啊，過去咁多次啊。小米有另一個股東咧，經常都係市場批股啊嘛。嗱，所以呢排咧，我就發覺小米我會特別小心，會唔會突然間有啲集資嘅壓力？我朋友只留意啊。好啦，咁第二，今日咧我發覺小米抽上嚟咧，升急升啊，就已經係極度 overbought， 極度超買。嗱，呢個係好少見嘅，因為今日咧小米咧個超買。overbought 嗰個程度咧係3個㗎，即係1、2、3係3級超買。咁所以呢排咧我有貨咧，我就會持盈保泰，我就會放止腰，我用19蚊做個止賺位。如果突然間跌穿19蚊嘅，咁我就會先行止賺。如果唔穿19蚊就眯埋睇下升幾多啦。不過咁喎，近排如果真係要衝咧，我覺得20蚊咧個阻力唔細㗎。即係近期逼近20蚊個阻力唔細，同埋要小心啲嚇，因為近排嚟講會唔會有啲股東出嚟伸手批股，或者係小米會因為資金壓力
有啲行動咧，個朋友自己留意下，因為依排嚟講咧，我發覺雷軍執到小米盤數咁靚，會唔會有啲後着咧？嗱，所以依排我提防第一，小米會唔會有啲集資壓力，同埋咧有冇啲股東再出嚟抽水嚇？因為過去幾次咧有某一個股東都經常出嚟伸手嘅嚇。好啦，咁第二咧就係隻瑞聲科技啦，嗱朋友，我咧前幾日講到隻信譽已經講到啦，睇緊近期啲大行嘅報告開始講到，就係啲手機設備股嘅復甦啦，尤其是咧個朋友嗱，我喺今年年頭同大家講到，我係睇好2024年呢個手機嘅換機潮嘅。咁近期咧睇翻咧瑞聲嘅業績之後啦，咁亦都喺大行出個報告啦，佢話咧就由於一個智能手機啊行業嘅復甦，嗱呢樣嘢好重要啊！如果真係個智能手機呢個行業嘅復甦，或者係換機潮殺到咧，有機會今年下半唔係今年下半年，係出年年初啊，有機會啲手機設備股咧有個高位出現㗎嚇。好啦，咁而今日咧隻瑞聲急升之後咧，我就發覺有輕微超買、輕微 overbought， 所以去到呢啲位咧我就唔追啦，我就會嚴守止賺。嗱，朋友認哥望下，我嚴守30蚊呢個止賺位。如果短期跌穿30蚊嘅，我就會先行止賺，就跟住再睇啦。嗱，不過整體上咧，想同大家講兩隻手機股，瑞聲同信譽咧個倉位同盤路咧都出現一個不同程度嘅改善，所以好現象嚟㗎嚇。好啦，咁今日咧就好多都觀眾留言問到京東，有啲咧喺美國觀眾留言問到 JD 嘅嗱，朋友近期相信大家知道 Walmart 咧佢就會沽清佢啲京東啦，可能已經沽清咗唔定啦嚇。咁其中有原因嘅喎，根據美國嘅報道咧就話，因為咧京東同 Walmart 已經合作咗8年啦，超過8年。咁而 Walmart 咧就已經喺內地咧就已經建立咗佢嘅根基啦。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呢個拍檔啦，即係用完即棄啊。所以近期 Walmart 咧就要賣咗京東，咁即係可憐係啊。好啦，咁不過咁喎，我睇翻琴晚咧京東隻 JD 啊，佢嘅情況咧我發覺美國啲莊家真係 OK 嘅喎。我發覺其實咧，如果香港係引入翻類似美國嘅莊家制咧，可能啲股份冇咁挫㗎嚇。嗱咁咧，琴晚咧嗱，呢隻京東大家望望先嚇。嗱，琴晚隻京東一開波就蹬咗落嚟嘅，差唔多一開波就處喺低位㗎。咁喺26蚊邊就慢慢扯翻上嚟。嗱，所以琴晚咧我發覺咧隻京東咧唔係咁大沽壓，即係沽壓都大，但係整體上咧有秩序㗎嚇。咁所以近期嚟講咧，京東我估計咧，隨住咧Walmart嘅批股出晒嚟啦，先至有新正嘅大方向。而家咧就未有方向住嘅，我估計啲莊家咧、啲 market maker 仲有滲貨㗎。好啦，咁第二，咁隻京東咧，咁琴晚就懟落嚟啊。咁整體上琴晚美國懟落嚟咧，比香港琴日嘅表現好嘅嚇。咁同埋咧呢排嚟講嘅京東，嗱呢個 JD 嚇，短期26蚊係重要位。嗱，同大家講過啦，如果短期穿26蚊咧，有機會試翻去上市以來嘅低位美國係20蚊嘅嚇。嗱，所以短期26蚊美金呢個大位嚟嚇。咁我估計咧，隨住 Walmart 啲貨出清啦，佢先會穿26蚊嘅。好啦，咁至於香港啦，嗱咁香港方面咧，近期咧我就發覺，由於有某啲資金力撐啦，所以頂住100蚊。不過咁我朋友嗱，記住由於 Walmart 啲貨出完嚟咧，先見真章，所以依排咧我就唔會貪心住啦，我再觀望下先啊！千祈唔好因為今日去反彈，諗住冇事啲貨未出齊啊！好啦，咁京東我講完啦，咁咧今日咧就有啲觀眾留言問到友邦嘅，首先講喎，友邦今日業績幾好㗎嚇，真係唔差㗎嚇。咁反為咧有幾位觀眾問嘅問題幾有趣喎，佢話譚 Sir，友邦咧就持有大量嘅美國債券，係咪好危險？咦，我發覺你呢啲問題問得幾好喎！嗱，咁記住啊，第一，持有大量嘅美國債券係咪好危險？有兩個因素，第一就係啲債券嘅質素啦，即係咩債券先？
如果係垃圾債券咁梗係危險啦。但係如果係美國國庫債券就冇得事喎。同埋咁喎，由於保險公司，尤其是人壽保險公司咧，佢哋揸嘅債券咧就有個規定嘅，所以揸得嚟咧就唔會太差。即係我覺得咧，友邦揸住嘅美國嘅債券組合咧嘅質素唔會太差，反而真正嘅焦點就係個息口啦。嗱，朋友記住啊，我發你哋問呢啲問題咧，就問得個 timing 就真係好啦。點解咧？嗱，記住一樣嘢嚇，債券價格同個息口係成反方向嘅，即係咧，如果當美國係加息週期加息嘅時候咧，啲債券個價格就會跌㗎。咁所以咧，如果當係加息嘅時候咧，你揸住啲債券咧就出現一個帳面嘅虧損。但係咁喎，各位朋友留意住啦，而家我哋講緊9月美國究竟減息係1/4定係半釐喎，同埋而家開始美國開始做一個減息週期喎。嗱，咁就唔同啦。由於減息之下咧，啲債券個價格就會升值嘅。咁所以當美國係喺減息週期裏邊咧，啲債券組合就會有個帳面嘅利潤嘅喎。嗱，所以記住啊，如果係加息咁，梗係債券就唔好啦。但係減息嘅時候咧，啲債券就反為有個帳面利潤。嗱，所以如果你話友邦，因為揸住大量嘅美國債券咧，咁如果而家係減息週期咧，咁呢個咧就係個利好因素，反為對友邦就有利啦。嗱，不過咁啊，究竟今次美國咪真係減息唔清楚啊？不過而家市場都估緊佢9月會減1/4㗎嘛。咁所以我發覺咧，如果美國真係進入減息週期咧，咁反為啊係解決咗友邦美國持有美國債券呢個拖累啦。嗱，記住啊，早排因為美國加息，咁你揸住美國債券，咁就帳面虧損，就俾拖累啦。但係如果而家美國開始減息嘅時候，咁你就由帳面虧損就轉咗帳面利潤咧，咁呢個咧反而利好嘅咯喎。所以朋友只留意啊。所以我覺得咧，如果今次美國真係進入減息週期咧，友邦揸住嘅美國債券組合咧，反為就利好因素嚟㗎嚇。好啦，咁啊呢個你自諗啦嚇。好啦，咁第二啦，咁今日友邦咧個走勢啊都算幾誇張啊。點解咧？今日嚟講，佢一開波就微微跌嘅，跟住由51.05毫子突咁衝上去，就差唔多要全日高位收市。嗱，朋友記住啊，我今日咧睇翻友邦啲倉位咧，我發覺咧有啲大戶都係清倉嘅啦。各位朋友，我講過一次啊，友邦由70蚊、60蚊、50蚊咁懟落嚟，同個別大戶清倉有關嘅。咁今日咧，我反而見到個別大戶清倉邊咧，好似停咗，反為有啲輕微買貨啦。所以今日咧，我主要同大家講嗱，呢個今日友邦嘅即時圖表啊，佢由低位滴咁扯上嚟喎。咁同埋咁喎，如果睇翻日線圖咧，佢直情係咧係破腳就穿頭嗱。咁呢個利好，呢個圖形幾利好㗎？先插就後升，即係有少少單日轉向嗱，同埋一啲咁大嘅陽燭咧就幾勁嘅嚇。只不過咧，暫時嚟講要繼續觀望先嚇。嗱，朋友記住啊，友邦要睇埋嚟緊啦，因為暫時我覺得咧，美國債券嘅問題有機會隨住美國減息，就由負面因素就變為利好，話唔定會將友邦拱上去㗎。所以短期咧，我睇翻友邦嘅倉位同盤路先。嗱，記住朋友，如果想知道有關友邦嘅倉位同盤路嘅情況，咁你留言俾我，我就同大家講啦。記住啊，你唔留言俾我，我就唔會主動喺度講㗎。咁所以友邦暫時嚟講，我就會用50蚊做個止賺位，佢唔穿50蚊咧，我就會嚴守止賺，就繼續揸住。好啦，咁啊另一方面咧，今日都有觀眾留言，就多謝翻我琴日講嘅港交所嗱，朋友，我琴日已經講咗啦，港交所琴日業績唔好，但係咁喎，啲大戶唔係沽貨喎，有買貨手應喎。呢個琴日講咗㗎。今日咧港交所仲微升翻3個零錢嗱，不過記住啊，我話近期咧港交所去到呢啲位咧，就有輕微嘅大戶買貨手應嗱。記住一樣嘢，如果個股市成交有1000億平均數啊，咁港交所應該值250蚊以上嘅。好啦，咁到900億咧就難講啲啦，因為900億嘅成交咧，嗰個計算嗰個方法就可靠性唔高。咁但係都係200、230，即係而家咧係啱啱合理價，所以而家唔算平㗎。咁只不過咧係近期嚟講，我就有陣時同啲超級大戶
去食飯嘅時候咧，咁我發現有唔少本地嘅超級大戶咧，經常都留意緊幾時就買港交所，同埋啲證券行老闆咧，佢手頭嗰盤數啊，計得好準嘅。近排嚟講咧，開始見到有個別證券行老闆咧，都好似有興趣撈底買港交所，不過未到價嚇。好啦，咁而今日咧，港交所估計企穩，短期講我就會用225蚊做個位。嗱，因為點解咧？近期225蚊咧係一個重要關口嚟㗎。嗱，短期嚟講，港交所我冇貨啊，最好係插先啦。因為依排嚟講，去到呢啲位咧，你話佢平又唔係平，貴又唔係貴，因為啱啱合理啊。而家成交又唔多，得900零億，即係而家呢個價就合理價，所以最好係插一插就比較吸引啲啦。如果唔係咧，短期咧就會要磨住㗎嚇。當然啦，如果突然間有人送大禮又唔同啦，同埋而家市場估緊，如果咧阿里巴巴真係咧翻嚟香港呢個主板上市地位，跟住入埋港股通咧，呢個係另一個令到港交所有機會炒上去嘅原因。朋友記住啊，如果阿里巴巴真係翻返嚟香港就主要上市地位，跟住入埋港股通咧，咁阿里巴巴成交會扯高，咁到時咧港交所會受惠啦。所以呢個好重要啊。咁所以短期講，我覺得咧大家等緊啊嚇，呢度位記住啊，呢個位又唔係平又唔係貴，啱合理就我就唔掂住啦。好啦，各位朋友，今日咧就講到係咁多啦，記得聽咗咁耐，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如果你到而家仲未訂閱我嘅頻道，朋友多多捧場，撳一撳 icon 訂閱我喺 YouTube 嘅譚紹興頻道，見到個鐘仔嘅幫下忙撳埋去。如果你已經訂閱咗我頻道，又撳咗個鐘仔嘅，我喺度衷心多謝你支持，就唔好再撳啦。另一方面咧，又幫下手將今日呢個視頻呢個 video 就 share 出去，分享出去，介紹俾多啲朋友訂閱我喺 YouTube 嘅譚紹興頻道。各位觀眾記得幫忙啊！介紹多啲朋友訂閱我喺 YouTube 嘅譚紹興頻道，同埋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同埋幫忙睇埋喺 YouTube 啲廣告。咁當然啦，記得幫下手啊！撳一撳呢個 fans 俾啲實質嘅支持。各位觀眾，你哋支持多少？支持實質唔緊要嘅，最後支持，因為實質嘅支持對我嚟講，對我啲團隊嚟講有好大幫助。觀眾記得幫下手啊！撳一撳呢個 fans 俾啲實質嘅支持，衷心感激一盡。好啦，咁最後咧有啲觀眾留言喎，就問到1038呢個長江基建喺英國上市之後嘅情況。嗱，朋友，因為佢喺英國上市咧就唔係好耐嘅。嗱，數到先啊，係1、2、3、4就計埋今日咧得4日啫，今日啊得4日。咁不過咁講喎，我發覺咧佢啲成交咧就唔係好多喎，平均嚟講得4萬幾股喺英國嚇。咁而香港咧嗱，因為咧佢嘅平均嘅成交得4萬幾股。咁而家喺香港啊，俾大家望望先啊。嗱，呢個長江基建喺香港嘅成交啊，每日咧平均都有300零萬股。咁所以咧，如果睇翻呢個成交量咧，咁我覺得長江基建咧喺英國上市就麻麻地啦。因為點解？朋友留言講望下嗱，因為長江基建近期嘅成交平均都有300零萬股嘅，但喺美國講唔係美國英國啊，得個4萬零股。咁成交咁奀咧，咁反映翻呢個作用就唔大啦。咁同埋咧，如果係咁咧，咁我覺得咧就未必會吸引到其他股份就會去倫敦上市啦。嗱，留住啊！咁第二，由於咧近期嚟講啊，即長江基建低位扯上嚟已經係極度超買、極度 overbought，咁再加埋英國上完市之後就冇咩大嘅動作，咁所以短期提防佢跌穿55蚊啊。所以講我有貨咧會用55蚊做個止賺位。咁當然啦，如果插深啲嘅，咁我當然考慮買翻啲啦。不過而家未得嚇，所以暫時嚟講，我用55蚊做個止賺位啦。所以簡單嚟講咧，我發長江基建暫時嚟講，即係 CKI 喺倫敦上市咧個表現就麻麻地啦，因為成交太奀嚇。好啦，觀眾，今日咧就講咗咁多啦。記得嚇，我喺度係冇任何買賣建議，
亦都冇任何投資建議。你哋要買要賣就自己做研究做功課，負責翻你自投資啦。嗱，同埋嗰朋友，如果有個別香港或者係美國股份或者倉位同盤度想知嘅，或者啲外匯同黃金嘅資料想知嘅，不妨留言俾我。我揾啲最多觀眾關注問題同大家講翻嘅。嗱，記住朋友嚇，近期嚟講，我就發覺個股市由於而家到月尾仲有一個星期，唔排除啲大戶用埋呢個星期夾上去，有機會逼近18,000。不過記住一樣嘢，如果乾升上18,000咧，我就要分外小心，因為8月、9月咧好多時就係啲大戶開始部署10月股災出擊嘅時候啦。因為好多時咧8月、9月夾完上去之後咧，跟住咧就有大波嘢發生，所以短期密切留意住啦。好啦，各位朋友，今日講咁多，再見。以上資料咧就純屬參考之用，冇任何投資建議。